咁咪一度抽獎啦！抽獎即係象徵住我哋嘅今集喺邊一度嘅。剩翻嚟嘅都唔少嘅啫。咁離島區真係離島區，其實呢一度對面其實係已經係有㗎。A47S 就已經去到機場㗎啦，但我唔包保係其他車嚟先啦。我希望係 A47S 啦，咁就應該係一齊完成挑戰。希望呢架車啦，因為我就係搭翻 E41過去啦。呢車走啦。我要對翻我個巴士站嗰啲巴士先嘅，對72啦。咁我哋呢，如果冇估計錯誤嘅話呢，第一程應該係72號巴士。咁我哋呢，係會坐到去，嗱，因為一堆站我係冇嘅，即係私底下再補多10個站，私底下再補多幾個站啦，喺沙田大會堂落車嘅。咁沙田大會堂亦都好多機場巴士㗎。我希望一 E 車一 A 車嘅啫。但呢度我諗中 E 車機會就好微啦。A4啊！如果你話去到港珠澳大橋嘅話，我應該冇乜問題嘅。我冇車，好嘅。未有車好嘅。咁咪下一程呢，最快有車呢。嗱，命運都係將我哋帶咗去沙田區啊！都係下一架車。係咪喎？呢度冇站喎。咦？我冇加可能我冇加牌啊。總之呢，下一程係得冇啲即時有車，係88返去中秀樓群嘅。等下已經去到愛達樓啦嚇，愛達其實安達嗰邊啦嚇，咁嗰度呢，亦都可能中到隻 A 車啊。結果我哋呢，越嚟越入，越嚟越出啊，唔係越入啊。我哋喺安達臣其實應該都有機會中到架車嘅。都安達臣邊，但係我哋呢亦都係途經 QT 屋企嘅，係咪？我哋都會途經 QT 屋企嘅呢度附近啦嚇，愛達啊！有啲行過去 QT 屋企其實都唔係幾遠嘅啫。但當然 QT 我當然唔知去邊啦，所以唔好問 QT 去邊啦。係嗱，希望唔會中到 A28啦，呢個魔鬼級路線啦。係，因為呢，佢呢仲嗱你翻去其實我地圖入面我開咗條分支 A24號線嘅，咁咪下一程係11S 翻去紅磡站啦嚇。咁我哋呢就坐到去呢個嘅場，因為呢個站冇呢個站呢冇乜車啦。呢個站我睇下先，呢個站冇乜車嘅關係啦。同埋和樂村都係冇乜車，
多數都係翻去多啦同埋小巴嗰啲啦所以呢，我呢會再報多幾個站俾佢喺創紀之城落車嘅，我哋喺創紀之城啦，觀塘轉車站。咁呢度中到 A， 呢度仲睇會中，即係如果我搭中 A22呢，咁就應該有機會扭轉命運嘅。即係去到青嶼幹線係扭轉命運啦。因為啲人問，青嶼幹線咪喺呢個咩什麼嗰個咩離島區喺完㗎嗱，有啲人呢留言俾發會一天呢，就係、有啲人會咁留言咯。但係呢，我哋入到咩後勤區嗰啲地方咯，例如梅窩啊、東涌我都係接受嘅，東涌我只要接受一下，因為東涌都係屬於離島區啦。因為喺創紀之城呢，其實有 E22啦，我希望係做到呢啲車嘅，我嘅終極啦。我哋要快啊！查 E 車先 ，E22 去航天城。Oh my god！ 咪要等你等到咪耐啊！424，但424其實有好多站冇啦，所以呢，嗱424其實呢架車都唔得。74S 就我試下，咪先74S 就可能又冇站喎。咁不如我哋乖乖地等 A29啦，不如我乖乖地等 A29分鐘佢可能有早到啦喺港珠澳大橋，冇啊！呢架車唔得嘅喎，呢架車唔得嘅喎，唔得喎，唔得，陣間入咗去台灣出唔返嚟啊！一隻 game 卡住咗。咁我哋呢，得嗱，當然我哋睇準確時間嘅車啦。咁我哋睇到下一架車係40P 去荃灣如心廣場。咁我哋第10個站依然仲有黃大仙嘅永光書院啦。咁睇下永光書院呢，永光書院睇下會又有車啦，順便睇埋先啦。即係直接去到黃大仙嘅永光書院啦。我仲要睇下，咁呢一站應該第2層啦。首先第2層係11S， 咁而家呢第3層係40P， 咁40P 其實永光書院嗰個站咩？嗱，唔係粗口啊！嗱，咁40P 就我搭中都係 P 車，希望係可以去到離島區啊！永光書院嗱，呢度得㗎嗱，呢就有啲不利啊，但唔係都唔算不利晒嘅，呢就中咗架 E 車咁就。睇下咩車搭，咁就最快有車係 E59D 啦，咁咪就照搭佢啦。咁你第10個站係喺新屯門中心，係差1個站就到。但我呢，就一定會行去，可能喺對面嘅新屯門中心等車嘅。新屯門中心呢，咩事？黑屏。新屯門中心呢，其實我知道呢，新屯門中心我係知道係有一架對面係有 E33搭嘅，我係知嘅，我係知情嘅。
所以呢，如果中到架 E33呢，咁就可以扭轉命運啦，即係唔使同佢再扭嚟扭去啦。但佢係40分度嘅啫。咁我哋呢，如果集中咗一架任何一架例如港鐵巴士506、59M、59S 嗰啲車呢，咁就拜拜㗎啦，我哋咁就要去台灣㗎啦，要同埋我冇話退出啊，咁我哋呢，就要慢慢行啦。嗱，我順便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地圖嘅站啦。愉海灣，嗰啲後勤區都算嚟到佢啦，我當。愉海灣啦，啱啱，我真係話行錯。即係湖翠樓，咁兆禧苑呢，係你呢個位嘅，但我拆咗啦，冇咗呢個站喺度。即係呢度就呢個站唔算，你打係當唔計啦。但其實新屯門中心搭，其實同喺富健花園搭呢，我覺得係冇分別嘅。所以我哋呢所以我哋行喺富健花園搭啦，就係。但呢架車要44分喎。就E36C咗上去仲。嗱，小巴唔滯啊。下一架，其實我哋都係搭返506啦。呢架車都冇走14個站啦，直接坐到兆麟啦。咁兆麟呢，因為得506一架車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會提前一個站喺三聖。咁三聖其實都冇乜車揀㗎啦，之後再提前多一個站喺安定村落車啦。呢三聖呢，261翻山景村，260C又係三聖村，即係出銅鑼灣，你又要被困喺唔同地方，所以呢，三聖兆麟都唔可以啦。加上唔係好啦，加上我可能呢遲啲會找個好似快樂會一天咁嘅嘢嘅。安定，我希望係中一架 E33啦，一定要係你嘅 E33，因為安定都係兆麟苑嘅啫，我冇得揀咗。安定係兆麟苑咯，我冇辦法啦。希望係你嘅 E33，抄晒你嘅 E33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咁我哋咁我哋試下行過去咁呢，我哋試下行過去安定行風景園啦。行得嘅，哈哈哈！咁我哋呢，咁當我哋喺安定村上，因為我頭先係咁車嘅關係啦咁我哋呢，已經去到進運北路啦。咁搭 E33啦，我哋都已經完成挑戰啦。進運北路就已經係我哋 E33嘅 final E33。已經完成咗我哋嘅終點㗎。咁呢架應該第3定第4啦，我
check 下先。第四係259，第四程259D，第5程係506，第6程係E33。E33同佢呢隻系列 E33P 都會打開啊。屯赤，跟住我哋會入屯赤隧道。咁應該喺呢個挑戰裏邊，我哋每擊兩端上我哋行屯赤，即係青嶼幹線翻去青嶼幹線翻就屯赤出咁樣啦。做緊北路，咁金仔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